咁啊呢排啊冇又到咗係啦，本來咧就我諗住咧就禮拜二每個禮拜二錄嘅，咁啊但係其實今日都有錄嘅，咁但係咧就有啲技術故障，咁啊搞極都搞唔到，咁咧又加上咧其實呢個禮拜咧就冇乜時間準備，所以就唔講錄音數住，咁咧就諗住啱啱冬至啊嘛，咁啊諗係講下24節氣啦，咁點知咧講搞得嚟咧，咁啊都過咗啦，咁啊都唔緊要啦。咁咧嗱，講下一啲24節氣嘅一般雜談啦。咁其實可能好多人都知嘅，不過就咁你讓我 hea 一次啦嚇。咁咧24節氣咧就係所謂嘅，即係如果我哋用地球嘅角度咧，就係話太陽過宮喺佢個黃道嗰個喺個黃道個背景個星嗰度一路行啦。咁但係如果用現代科學嘅觀點，其實就即係地球繞住太陽公轉嗰樣嘢形成嘅。咁所以咧個24節氣咧就同個天氣個冷熱咧個關係咧就最大嘅。咁就大過陰歷嘅。咁就因為陰歷就係佢靠個閏月嚟追翻嗰個節氣噶嘛。咁就冇咁貼近嘅。咁咧，但係咧，因為我哋而家就唔係用平節氣嘅，就用呢個太陽過宮節氣咧。咁由於咧地球嗰個，我相信啦，我而家冇查證得好清楚，相信應該係因為個地球嗰個軌道咧唔係完全圓形，佢有少少橢圓形，所以個速度咧即係嗰個角速度咧就係有少少唔均勻嘅。咁所以咧佢嗰個節氣之間咧會有啲長少少，有啲短少少嘅，咁啊爭幾個鐘頭到咯，即係約莫就係咁咧。同埋因為其實佢睇嗰個咧係睇個公轉到邊個位噶嘛，咁所以咧你一齊到，即係一到就一齊到噶嘛個位，咁所以咧就全世界咧就一齊，譬如你冬至就全世界一齊冬至嘅。咁所以咧有啲地方咧，譬如今年冬至香港咁就係朝頭早即係晏晝啦。咁譬如如果係美國咁就會夜晚㗎啦，因為同一個時間嚟嘅。咁所以咧又引申到之後嗰點啦。如果咧你用嗰啲用太陽時嚟起盤嘅嘢咧，咁你嗰個盤咧其實咧就個個時區會唔同嘅喎。咁咧呢樣嘢咧用節氣嚟嗱，其實就唔係節氣嘅。咁我一陣間再解釋。咁用呢種太陽過宮嚟到做分界點起盤去睇天運呢樣嘢咧，其實西洋占星咧都有嘅。咁啊，即係中國就好興添啦。譬如佢好多時其實你都係用人月一踏入嗰個八字咁樣就用嚟起嚟睇噶嘛。咁啊，西洋占星都有嘅。咁西洋占星咧一般就會重視二分二字嘅，即係唔係二分，即係春分秋分。咁但係如果你睇吳思清嘅天文占星學咧，佢就春分、秋分、冬至、夏至都有用，即係其實嗰4個頂點咯。咁佢都會有用嘅。咁但係佢咧就好似咧就用冬至咧就做用得重啲嘅，即係佢當冬至係一年個關鍵咁樣去睇嘅。好啦，咁24節氣有啲咩分類嘅方式咧？咁最簡單咪就係一個節一個氣咯。咁啊12個節12個氣，咁個節同節之間咁就係一個月，即係子丑寅卯月嗰啲咁嘅分啦。咁啊八字你一般都知啦。咁咧仲有一個分法咧，就係所謂8節3期嘅分法啦。咁就分開做8組嘅。咁咧就係咁佢其實好似界一個圓圈咁咯。咁首先冬至夏至咁就界咗兩邊啦，就一邊陽一邊陰啦。跟住春分係啦，跟住春分秋分就隔咗喺中間，咁隔開4份咯喎。跟住4個立，即係立春、立夏、立秋、立冬，咁啊界開8份。咁呢個咧其實你一睇就知啦，界開8嚿，咁用得最多梗係奇門遁甲啦，因為佢用嚟定局係用呢個方法做噶嘛。咁咧另外咧其實咧係啦，最後嗰點啦。咁咧其實咧2分2至4立呢個八節咧，仲有一樣嘢就好重要嘅，就係呢個八節之前嗰日咧，其實咧都係喺擇日嚟講咧，其實就唔係幾好嘅。如果2分2至之前咧，就係4離日，咁啊4立日之前就叫4絕日。咁咧
因為佢嗰啲交氣，啲氣去到頂點同埋交氣嗰陣時咧，之前一日咧，咁咧一般都唔係幾好嘅。咁就常規嚟講咧，其實擇日就唔會揀噶啦，即係無論佢咩五行咧，其實都唔會揀嗰日噶啦。咁啊我個人覺得其實都要重視下嘅，因為其實都係真係幾邪㗎，真係。咁我嗱又我自己又試下啦，咁冬至咁起個盤咁啊睇下啦。咁由於呢個盤，咁我哋嘅做法咧，就通常係都係睇太陽時嘅。咁所以如果又慣性咗係呢個做法，咁你理論上呢個盤就只係睇我哋加八時區啦。咁啊，即係約莫係加八時區啦嚇。即係如果你用一個好天文嘅角度嚟講，咁嗰個太陽時嗰個區唔係完全係加八時區嚟嘅。咁就咁其實 cover 嗰位大致上就係、當然有香港啦，咁就有北京啊、上海啊，同埋半個澳洲都喺呢個範圍裏邊啦。咁就其實如果以經濟嚟講咧，都可能會係幾同步噶啦。因為其實澳啲商品即係商品貨幣，其實同中國嗰個生產都而家關係都係同起同落噶啦。咁你唔知我講乜，咁啊炒下股票咯，咁你就知啦。咁嗱，咁睇下呢個啦。咁呢個咧其實就係所謂三合貨啦。咁天地盤、人聯三合。咁就睇下個大形勢啦。咁三合盤咧就睇支局同埋干局嘅。咁咧呢個咧就支局水就生干局木嘅。咁啊好似表面上都幾好啦。咁就但係咧個支上神同干上神咧，一個太陰一個騰蛇，咁兩個咧都係啲好多疑惑啊咁樣嘅嘢嚟嘅。咁如果你用個市局嚟講，咁咪就係政府同埋一般民眾之間咁個關係都即係 so far so good嘅，但係大家又好似都係互相有啲猜忌咁啦。哦，咁第一點未講嘅就係因為呢個貨咧都叫做動漲係比較多嘅貨嚟嘅，而且係第四貨發用，咁咧就應該咧就之後呢半年咧就變化會比較多啲，而且咧係嗰啲黑天鵝式嘅變化嚟嘅，即係你唔係咁易估到嘅。咁就同埋咧佢呢個最比較唔好嘅地方咧，就係個兄弟發用啦。咁你一般你時局咧就兄弟發用咧，就你話差又唔係話真係好差，但係你以而家嘅情況嚟睇，其實我哋嗰個時區經濟下滑噶嘛，咁佢一個咁強大嘅兄弟發用，仲要係甲干加青龍嘅，咁啊即係嗰啲龍頭嗰啲咧，即係啦，呢個形象出晒啦，甲就係頭啊嘛，青龍嘅龍就龍頭啦，跟住仲要係子喎，子又係行頭嘅，即係嗰啲咧帶頭啊領先嗰啲即係不嬲威開啊最勁嗰啲咧，咁誒就可能咧係佢哋自己會帶頭跌，又或者咧佢哋令到個經濟跌。咁我唔知邊樣，因為佢哋令到經濟即係帶頭令到經濟跌，佢可以自己唔瓜噶嘛。即係你睇下美國次按嗰啲都係啦，即係 AIG 係可以係會唔瓜噶嘛。咁而家中國嗰個情況，如果你一定要講嘅話，其實就係類似係五行啊嗰啲咁嘅國家規模嘅嘢啦。咁啊唔知佢死定佢令人死啦。咁就睇下點啦嚇。咁啊其實今日都係補錄嘅，跟住呢個係 take 3嚟嘅，咁啊講住笑咁多先啦，咁啊拜拜啦嚇。